係啊，冇錯啊！今日係2025年6月11號啦。咁呢一嚿咧就真係有啲偏大嚿啊！我都唔知點解今日撳唔到頭髮。唉，照樣咧都係抹乾先。熟水效果真係唔錯啊！其實可以熟得好透啊，乾透。捽佢，就係搏命捽。咁捽完啦，喺呢度咧就有個樽嘅，試下今日單手開係唔得㗎，單手係擰唔開。set 翻個架先，等佢開唔到呢個樽。